當我哋得救成為神嘅子民，我哋就要面對屬靈嘅爭戰，我哋要同屬靈氣嘅惡魔爭戰，所以要着住神所賜嘅全副軍裝，用真理當作帶子束腰，用公義當作護心鏡遮胸，又用和平嘅福音當作預備行路嘅鞋着喺腳上面。此外，要攞信德當作盾牌，用嚟撲滅那惡者一切燒着嘅箭。要戴上救恩嘅頭盔，攞住聖靈嘅寶劍，即係神嘅道。現代基督精兵，一個隊長帶住士兵浩浩蕩蕩咁出場。立正，我哋係基督精兵，要傳福音，打場屬靈美好嘅仗。你哋準備好屬靈嘅軍裝未啊？報告隊長，我已經準備咗一條皮帶啦。啊，阿甲，我明白啦，呢個一定係真理嘅帶子，帶住真理嘅帶子束腰，係咪啊？真係有意思啊！唔係啊，你知道啦，去傳福音宣教呢啲一定係冇啖好食，所以我帶咗一條好粗嘅皮帶，準備立緊褲頭，食少啲咯。哎喲，原來係咁啊！真係服咗你啊！咁都俾你諗得出嚟嘅。阿月，點啊？你又準備咗啲咩啊？報告隊長，我拎咗把劍。哦，聖靈嘅寶劍啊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呢把係把玩具劍，你睇可以發光噶。因為我好怕黑，所以呢把玩具劍當成我嘅手電筒，萬一有踩嚟，又可以當成棍咁樣打佢，一物二用。你話好唔好？唉，虧你諗得出嚟。咦，阿炳，點解你兩手空空嘅？咩都冇準備啊？唔係啊，我已經帶咗一對滾軸溜冰鞋啦，着住佢平安啲嘛。你嘅意思係佢係平安福音嘅鞋？啊，差唔多咯。你都知噶啦，傳福音有時候好危險噶，着住呢對滾軸溜冰鞋，跑起嚟快好多，所以應該會安全啲啦。唉，真係冇你哋辦法啦。咦，阿丁，你點解攞住一個鍋蓋嘅？用嚟做咩啊？隊長，呢個唔係一個普通嘅鍋蓋，呢個而係一個盾牌。盾牌？係信德嘅盾牌啊？唔係啊，因為有好多人嚟搵我去侍奉，呢個話要去傳福音，嗰個又話要我去做職員，仲有人搵我唱詩班，做呢樣做嗰樣。所以如果唔攞個盾牌擋一擋，擋住四方八面而來嘅侍奉，我就一定做到死啦。唉，個個都冇心嘅，冇做好準備，點去傳福音啊？冇辦法啦，係你要我哋去噶嘛。係我？哇！係耶穌話：你們要去，使萬民作我的門徒。聽到未啊？唔係我叫你哋去噶，係主耶穌親口吩咐噶。不過我唔識點樣傳喎。係啊，我冇口才，對聖經又唔熟，我好忙㗎，我又冇力量。哇！又攞咗啲乜嘢啊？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，你們就必得着能力，並要在耶路撒冷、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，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。聽到未啊？係聖靈俾我哋能力，唔係靠自己嘅力量去傳噶。傳福音唔單止係用口去講，更重要係要去作見證啊！作見證？唔明白啊？好，我俾你哋1個禮拜嘅時間，等聖靈帶領你哋去了解咩係作見證。解散。Yes sir。士兵甲啱啱返到屋企，而媽媽正響度打掃緊。媽咪，我嘅教會呢，下個禮拜有個佈道會，你同我一齊去好唔好啊？我冇時間同你去啊，我唔似你，日日坐住喺度冇嘢做，又唔幫手，我仲有一大堆嘅家務等咗，煮飯、洗衫、洗碗、打掃，全部都係自己一個人做噶，邊有時間同你去佈道會啊？唔去咪唔去咯，又亂咁發脾氣，我出去買餸。咁囉嗦。你們要作我的見證。係喎，如果我唔關心屋企人嘅需要，又點樣同佢哋傳達呢個愛嘅福音呢？等我即刻掃地同洗碗先。
媽媽買完餸返嚟，見到甲正喺度洗碗。我已經掃乾淨個地，碗碟都洗乾淨晒啦。阿仔忽然之間咁乖，梗係有蠱惑，係咪想我去報道會啊？唔係啊，係我知錯啦。啊，咁就好，我終於睇到一啲啲耶穌嘅作為啦。樓上仲有一大盆嘅衫，你落去通通洗乾淨啦。好。另一邊，士兵越氣憤瞓緊返去工作台，手入面拎住一大堆文件。真係冇道理啊！呢個老闆呢，成日都揾我笨，每次呢都俾我一大堆工作，但係其他同事呢就悠悠閒閒，真係唔公平。等我諗一諗先。我一於就拖住慢慢做，叫你唔可以準時交俾大老細，到時我睇你點樣。反正我都辭職唔做㗎啦，唔使理咁多啊。你要作我的見證。係，我唔可以以惡報惡嘅。如果我喺公司偷懶，唔盡忠職守，咁我點有資格同同事佢哋傳福音呢？係，我應該準時完成佢。好，而家快啲開工啦。當甲同月反省過嚟嘅時候，丙同丁竟然一路行一路嘈交。阿丁，你真係蠻不講理。蠻不講理嘅係你啊，唔係我啊。上一次我已經要講咗咁樣做噶啦，你竟然自己將佢改咗。改咗又點啊？我唔可以按自己嘅方法去做嘅咩？你嘅方法係最差噶，冇人同你講過嘅咩？邊個講噶？最差係你啊，唔係我啊。你話我差？有一次啊，你冇錢交租金，係邊個借俾你噶？我咪已經還咗俾你啦咩？係咪要我鋪晒上網多謝你，講俾全世界知你幫過呢啲咁少嘅事啊？呢啲叫小事？呢個時候有兩個路人經過，睇住佢哋嘈交。啊，呢兩個人咁熟面口嘅，唔知道喺邊度見過佢哋嘅呢？啊，我諗翻起啦，佢哋就係相愛團契嘅團友。係咩？上一次有個基督徒朋友帶我去噶。相愛團契？你有冇聽錯啊？睇起上嚟，佢哋係相愛團體就真。佢哋自己先知啦。路人講嘅嘢，士兵丙同丁聽咗之後，覺得好慚愧。算啦，唔好嘈啦。真係冇面啊！如果喺團契裏邊再撞到佢哋，你話點算好啊？難怪隊長講要傳福音，就先要做好見證。講起上嚟，係時候要見隊長啦。咁快啲去啦！士兵再次集合起嚟，與隊長浩浩蕩蕩咁出場。立正，經過咗1個禮拜嘅時間，依家你哋明白咩係作見證啦？明白。原來傳福音唔係淨係靠把口，更重要係喺生活當中作好見證。因為我哋本身就係福音嘅代表，喺不知不覺嘅每一日裏面，我哋嘅行為其實已經向身邊其他人傳緊福音訊息。如果我哋做得唔好，反而會傳咗一個壞嘅訊息噶。所以如果平時冇好見證，其他人就唔會覺得呢個福音係值得相信嘅。仲有，我哋唔需要懼怕，因為聖靈會賜俾我哋能力。好，有進步。既然大家都明白咗啦，依家就出發去傳福音啦。Yes sir。全副軍裝，真理當大志束腰，即係要約束自己。我哋行事為人都以神嘅話語為準則。公義當作護心鏡遮胸，我哋要遵守神嘅吩咐，保護我哋嘅良心，唔會受指責。平安福音嘅係就係出去將福音傳俾人，俾其他人能夠得到真正嘅平安。信德當作盾牌，我哋應該對主有信心，咁就可以抵擋魔鬼嘅攻擊，亦都唔會因為困難而灰心。救恩嘅頭盔，唔好俾呢個世界影響到我哋嘅思想，要經常諗住神，同埋凡事倚靠神。聖靈嘅寶劍就係神嘅說話，神會透過聖靈同我哋嘅內心講嘢，而且我哋仲可以用神講嘅嘢嚟贏過魔鬼。